哇 ，Gigi， 好舒服啊呢套衫。冇錯。咁我解釋下點解我要着一套咁樣嘅衣服啦，就係因為風裏我都想同大家講話，即係大家追尋自己目標或者夢想之餘，都唔好忘記腳下嘅風景啊嘛。咁所以咧，我都好希望俾個提示自己，希望自己可以超少少，唔好咁繃緊。咁所以就希望以咁樣嘅方式去同你哋互動，冇錯。然後我亦都希望大家可以以舒服嘅形式同我有一個開心嘅互動都好，或者係難忘嘅互動都好。所以希望大家藉住呢個夜空模式可以休息之餘，亦都希望我哋可以一齊抵達到我哋想要達到嘅地方。俾啲掌聲先，所以佢特登咧趁住我哋嘅航班嚟到夜空模式咧，着咗一身佢最舒服嘅衫。跟住就同我哋喺航班上邊其他嘅乘客們咧，因為頭先嗰個互動好緊要，我哋個旅程啊嘛，旅程上面有佢哋嘅支持，所以我哋跟住落嚟咧，我希望咧 Gigi 喺我哋嘅現場除咗南極洲之外嘅六大洲咧，不如咁我哋睇下每一個洲做一個單位 ，Gigi 揀一張台行過去，同佢哋多啲嘅互動嗰啲時間，佢哋同我哋接觸，有一個最舒服同埋最直接嘅互動模式，好唔好啊？因為呢、其實呢個環節，之前我哋咁我浮先由北美洲嗰邊開始先啦。因為其實呢個環節咧係 Gigi 自己精心去度，佢希望構思，佢就想有呢個環節可以同嚟自世界各地嘅資源群咧多啲嘅互動。陣間落嚟我哋會幾分鐘時間，你 Gigi 可以同佢哋去做任何你已經諗咗嘅，同佢哋一齊玩嘅一啲遊戲或者互動。同埋咧，其實我都好想多謝我嘅 admin 們，因為咧，其實佢哋本身已經講咗一系列嘅一啲流程，係。但係好多謝佢哋俾我堅持咗做呢一個行為同埋模式，所以我會開心地同大家互動。係。好啊！提醒大家注意，我住你哋嗰啲企起身啊，好瘋狂嗰啲咧，係會吸引到 Gigi 嘅。咁啊，Gigi 北美洲喺呢一邊啊，北美洲有好多唔同嘅國家啦，例如美國啊、加拿大啊，你可以講下自己嗱，古巴咁樣。Gigi 嗱，我 Gigi 唔知啊，我諗你求其揀個國家名，我哋就去嗰台咯喎。美國，哦，美國嗰台係咪嗰度啊？美國呢一台啊？好，咁我哋請阿 Gigi 喺。嗱，每一堂都有呢個機會，佢真係點樣講個國家㗎咋，即係嗰個地方。不過你都係揀咗美國。好啦 ，Gigi 有幾分鐘時間，大家可以喺座位大人度睇下點樣互動法嘅。係。可以一齊觀看我哋呢個互動，如果好似喺度玩餐場遊戲。好。咁咧我會有一個遊戲俾大家去。其實你都影唔到㗎啦，不如你拎走隻腳去啦。所以咧就。你都影唔到㗎啦，跌啦！你抽啦。係啦，大鑊啊！咁有嘅呢個已經係古怪嘢。古怪嘢。就係唔知道在座嘅各位，你哋會唔會擁有一啲好古怪嘅嘢咧？係啦，之前擁有嘅古怪嘢。可能你哋嘅袋入面會。你想見識下你個袋有啲乜嘢啊？係，可能你哋嘅袋入面會有一對襪咁樣，因為你哋出街會帶襪。清楚。即係類似咁樣。同埋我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即係趁住大家揾啲古怪嘅嘢嘅時候咧，我想趁大家呢一個時間介紹一下呢兩隻嘢係我兩位好朋友佢哋送俾我嘅禮物，但我覺得好似好適合呢件衫，所以我就好啊，邀請我嘅同事放咗上。Gigi，我見到啊，小朋友，你坐嗰個位，唔使緊張，你過嚟呢邊先，放低個袋先，你坐喺 Gigi 姐姐隔離好唔好啊？好難得可以喺飛機坐機場隔離㗎。係，你拎緊 Gigi 姐姐睇下你究竟買啲咩奇怪嘅先好。遊戲機，係你養嘅寵物。其實都唔算好古怪，即係好有童真呢一樣嘢。對佢嚟講好古怪㗎啦，小朋友冇錢買㗎。呢個係兔仔嚟㗎。好，其實呢個就係古怪嘅。係。多謝你。你有咩想同 Gigi 姐姐講？點解㗎？唔緊要㗎。OK，緊要。
好，你哋仲有冇其他古怪嘢啊？定係你覺得睇呢一台入邊有個小朋友係最古怪啦？有嗰度有。佢係搞古靈精怪。所以佢都唔係好知啊。佢而家幾多歲咧？仲有其他孩子？咁上我都想養狗仔，如果之後有機會，冇錯。之後向你請教一啲養狗方面嘅知識。好，我多謝美國呢一台嘅資源粉同 Gigi 分享咗啲古怪，古怪其實所有都好有愛嘅。不如咁啦，我哋一齊影張合照好唔好啊？我哋一齊望住大會攝影師先。係嗰度呢邊呢邊。咁我同小朋友一齊坐。好，大家話係啦，可以近少少。但提醒我哋陣間會去唔同嘅州份啦，不過希望大家都遵守秩序同埋尊重 Gigi 嘅選擇，好唔好啊？再一次多謝聽講咩？大聲啲，大聲啲！講多次啦！生日快樂！生日快樂！好，唔該曬 Gigi。我哋跟住去南美洲啦。南美洲呢係喎，而家係 Gigi 今日着住嘅係嗰對左嘅喎。好，Gigi 啊，揀下地方先。南美洲我見到。巴西啦、秘魯啦、智利啦、哥倫比亞啦、巴拿馬。睇下先，如果呢個係哥倫比亞。好 ，Gigi 我哋。巴西。好啦 ，Gigi 我俾多2秒你，預備2、1。秘魯。好啦 ，OK， 咁不如請 Gigi 就先。呢一台秘魯嘅資源粉嘅身同佢玩乜嘢？抽好唔好？其實都一直係我哋抽，其實，OK， 抽 ，OK，呢個係我有少少緊張嘅遊戲，就係叫做開口中。哇！呢個對於我即係喺一個試玩遊戲嘅過程之中，已經係一個好有挑戰嘅遊戲。好 ，Gigi 可以清楚。嗱，開口中我玩法就係 Gigi 心入邊已經有個數字，你哋要講嗰個數字，睇下會中咗嗰個就真係中咗啦。但係 Gigi 係會話俾大家知，例如你揀咗係我當正確答案25啦，如果你揀咗24嘅話，佢就會係變咗係，我都唔識點講添，幾多啊 Gigi？即係我心入面諗咗個數字，然後你哋由0到100講一個數字。係啦，佢哋話係幾多至幾多嗰個，係啦。我啱啱示範嗰陣間 Gigi 可能會出現嘅情況嘅。好 ，Gigi 你係咪有個數字啊？係。為咗公平啲，你俾我摸先好唔好 ？OK。好，我知啦。咁我哋順時針由呢邊開始好唔好啊？好啦，預備好啦，大家留意住玩法，開口仲開始。50至100。嗱，第50至100。50至75。好緊張啊！啱啱係幾多啊？60。50至65。跟住咧，佢係60。50至65。50至65。哦。69。佢多咗係65個字咯，一心至兩個。50至60，其中一個。60。50至60。哇！55。50至50。哇！50至55啊！52。好啦，為咗公平起見，Gigi揀嘅數字係真係52嘅，即係佢中咗啦。不如爸爸你哋係咁呢都估下啦，幾多？55。好啦，你俾個Gigi對望同埋選擇答案嘅機會。53。好。咁啊52中咗，Gigi有冇禮物送翻俾佢啊？會有嘅，但係咩禮物咧？呢個禮物就係喺個袋度嘅。係我自己畫嘅一個公仔。哇！仲有簽
台都同 Gigi 一齊影張大合照啦，好唔好啊？好，預備1、2、3，咁大家都可以，不如一齊喺呢個位置好唔好？我哋另外嘅朋友們可以 ，Gigi 可以坐翻喺我哋嘅台入邊，有我哋大家喺呢邊啦，喺呢邊啦，好唔好啊？好啦，嗱，南北美洲就玩完，跟住我哋到歐洲啦，歐洲準備。好啦，之前我哋離開南美洲，跟住落嚟我哋要去嘅係歐洲啦。好，多謝晒。
係 Gigi 親手畫嘅一個小小嘅乒乓波。好啦，亦都請俄羅斯咁多位不如同 Gigi 一齊影張合照好唔好啊？好啦，咁我哋不如 Gigi 係咪坐翻喺呢度啊？定係咁大家可能要喐啲位睇後專跟住 Gigi 或者我哋望住大會攝影師。好啦，嗱呢一邊半個地球就玩完啦，跟住到呢邊嘅半個地球啦。我哋跟住由非洲開始玩起先嘅。好，預備1、2、3，唔該晒 Gigi。好啦，我發現呢個你諗住我，你唔要你個。佢送俾我嘅寵物。OK， 好。多謝杜拜嘅朋友。講咩啊？南非嚟日嚟㗎，嗰度咩啊？肯亞。嗱，你揀啦。肯亞嘅朋友。肯亞嘅朋友，肯亞嘅朋友。肯亞。好啦 ，Gigi 有請就座。咁我坐嗰度啦。Hello， 大家好。好啦。我哋非洲啦，好肯亞嘅朋友，我哋一齊嚟玩遊戲。我哋嘅遊戲係遊戲嘅抽嘅。喺嗰度。呢個係簽名，係簽名係一個遊戲嚟嘅。係唔係遊戲同埋每人都會有一個簽名。哇！係啦，你哋中意之前簽喺乜嘢都可以，除咗有法律效力嘅文件之外。冇錯，哇！呢個係啦，嗱，大家可以每一個人都可以得到 Gigi 嘅簽名，即係呢度而家有個嚴明熙肯亞簽名會正式開始。點樣稱呼？請問你點樣稱呼 Keith。但係，其實 Gigi 真係準備咗好多唔同嘅板斧俾大家，有簽名啦，有小遊戲啦。本身反而遊戲勝出者先至有得簽名，而家係成台啦，大家都可以簽名啦。哇！好啦，可以簽喺邊啦？好。哦，你翻個笑哈哈。好嘅，好啦，下一位都係手機係咪？我幫你放心。點稱呼啊？好啦，而家繼續進行緊嘅係嚴明熙肯亞簽名會嘅時間。我哋陣間好快就會離開非洲，去到下一個地方大洋洲。大洋洲可以準備啦。邊度大洋洲？等下先。紐西蘭，咦，大洋洲你哋有機會高啲喎。喂，南韓唔係大洋洲㗎，你唔好當我唔識地理啊。澳洲、斐濟、紐西蘭，哇！呢個機會有，跟住咩亞洲啊？你全部都係亞洲啊！哇！亞洲競爭激烈喎。好。好啦，咁既然肯亞嘅朋友大家都有簽名，歌都簽晒啦，齊晒啦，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啦，好唔好啊？咁 Gigi 喺呢個場咧，定係你Gigi 喺翻呢度啊 ？Gigi 唔使喐啊！好啦，頭先話咩話？紐西蘭呢度咩啊？澳洲，哇！斐濟有小朋友喎，哇！
即係最衰唔係我揀，係大朋友都好緊要嘅係。好啦，我哋嘅航班即將要由肯亞國際機場起飛，下一個目的地係大洋洲。大洋洲嗰邊有紐西蘭、澳洲同埋斐濟。澳洲。好啦 ，Gigi 我交俾你揀，我離開大洋洲現場先。呢個真係斐濟人揀咗，我真係揀斐濟。好。好啦 ，Gigi 同佢哋玩乜嘢咧？究竟 ？Thank you，好熱情㗎大家。係乜嘢？自拍。自拍？哇！咁我嗱，我幫你哋投咗啲福利，係咪個個逐一自拍好唔好啊？好。咁啊，小朋友先啊，小朋友你起身啦，好唔好啊？係。係，放心，陣間會我哋嘅後援會 send 翻俾大家嘅，放心。好啦。咁不如你哋排個隊喺呢一度啦。好啦，簽名會之後有斐濟自拍會時間啦。係啦。預備嗱，咁多位嚟自斐濟嘅朋友喺自拍嘅時候都可以同阿 Gigi 近距離講一句説話都得嘅。呢個時間屬於你哋嘅。好啦，有啲咩想同 Gigi 講都趁呢個機會同 Gigi 講咯喎。其實 Gigi 都好想同每一張台、每一個嚟自世界各地嘅粉絲朋友多啲，好似而家咁樣嘅近距離互動時間嘅，但係奈何我哋嘅今日嘅生日派對始終時間有限啦，所以喺度都同大家講句唔好意思，亦都希望將來可以有多啲機會喺唔同嘅場合，無論係參加義工隊又好，定是喺 Gigi 嘅活動上面多啲同佢接觸嘅機會，希望 Gigi 都會繼續努力去繼續製造多啲呢啲機會俾大家嘅，所以大家唔使要擔心。好啦，影完晒自拍啦，我哋不如影張大合照啦！呢個時間有請 Gigi 就座先。好 ，Gigi 喺呢邊。好。好啦，大洋洲之後亞洲，你哋好準備咯喎。繼續有亞洲。好啦，嗱頭先爛喺大洋洲嘅南韓、菲律賓。Gigi 我覺得你可以逐一兜晒每一個人，我哋睇睇先嘅。好啦，日本喺呢度，中國。一嚟。呢邊係。中國後面呢個係咩？越南、文萊、馬來西亞、新加坡。中國好望下先。越南喺呢邊，馬來西亞、新加坡。呢個仲落咗泰國係喎。亞洲真係好大。柬埔寨、馬爾代夫，你話呢度你哋咩啊？不丹。後面咧，巴薩克。呢個係邊度？不丹、巴薩克。好啦 ，Gigi 嗰邊仲有喎。巴薩克、不丹，你漏咗嗰邊話啊嘛？係咪未去啊？你漏咗，你完你話過咗文萊啊嘛？係啊。嗱，文萊啦。哦，你就揀咗文萊啊？我揀咗啱啱自己原理 miss 咗嘅文萊，係就揀文萊啦。好，我哋又係嚟抽。好。最尾一張啦，其實。係做咩嘅咧？呢一個係。快問快答。哇！好。快問快答係你哋問 Gigi 定 Gigi 問佢哋？佢哋問你。大家知唔知快問快答係點樣玩啊？即係兩個選擇，咖啡茶 Gigi 就要揀，佢揀咩咁樣？即係例如我會問企鵝定馬？企鵝同馬。我都要頭先嘅簽名。快問快答喎 Gigi。馬年係。祝大家馬年身體健康。係。
咁我哋唯有等到企鵝年嘅時候，Gigi 先會講翻企鵝。好啦，大家都知快問快答啦，話2揀1嘅選擇，諗嘅問題咯，2揀1嘅選擇。諗唔到嘅話，你可以將個權利交俾我，我幫你問好冇？我問啊，但係我哋全部都有我嘅機會，你 OK 咪？唔 OK？真係？大家如果諗1分鐘嘅話咧，俾你哋。不如諗到嘅舉手啦，諗到嘅舉手先，邊個諗到舉手？我同你知咪？快問快答，你會揀乜嘢？任何嘅選擇，即係例如佢中意綠色定係藍色啊？中意食pizza 定係意粉啊？中意飲頭先講咩？檸茶定係檸上嚟啦？即係不如你自己出一條快問快答俾自己答先，起碼大家知道大概個規範係點樣。即係可能不如我問啦。係瞓覺定去旅行？瞓覺。哦，就係咁樣啦。你哋諗唔到嘅喎，冇問㗎啦。你哋唔好浪費機會先得。好，諗唔到？嚟。中意貓定狗？貓定狗？一嚟就咁難。靈魂拷問。貓先啦，因為屋企養貓。OK，貓。狗我都好中意嘅。健康定係金錢？健康定金錢？健康。健康，諗唔到？諗唔到啊？你諗到？西瓜同木瓜。西瓜木瓜。既然佢唔得，你都有條機會。朱古力同埋士多啤梨。朱古力士多啤梨。朱古力定士多啤梨啊？喂，你諗住？士多啤梨飲朱古力。士多啤梨考定朱古力，或者朱古力包住士多啤梨。好，頭先你話咩話？士多啤梨。唱歌定跳舞？唱歌定跳舞？唱歌先。唱歌先，係跳舞後邊。有冇到？汽水定雪糕？汽水定雪糕？汽水。汽水。好啦，諗唔諗到啊？中餐定西餐？中餐定西餐？中餐。好，諗到未？兜咗個圈喎。開心定唔開心？喂，唔得，呢條問題我都唔收過。開心定唔開心？我問。唔係，我條仲好啊。之前。唔緊要，之前你答咗呢條先，開心定唔開心？我再問，開心定快樂？開心同快樂。我再問 ，Kurumi 定係不理不理左衛門？不理不理左衛門，因為我家長。好，問責啦你哋，俾啲掌聲支持先好唔好啊？好啦，咁就係合照嘅時間啦，我哋有請咁多位可以一齊。好啦，我哋啱啱就走遍咗6大洲啦，因為始終時間有限啊，咁多位，所以喺度再一次多謝晒啱啱。其實每一台咧，Gigi 都有見到你哋，同埋都見到好多位今日悉心嘅打扮嘅。我覺得 Gigi 呢一刻應該都有好多説話想同大家講嘅。咁我哋影完呢張相之後，俾多啲掌聲，多謝晒 Gigi 好唔好啊？唔該晒 Gigi。好啦，我哋可以請 Gigi 翻返去舞台上邊先。呢邊 Gigi，呢邊。係啦，趁住 Gigi 翻去舞台嘅過程，大家都可以揮揮手俾佢着台，可以同你哋見到面同埋打個招呼。因為今日其實真係好開心。我哋今日同 Gigi 玩好多遊戲啦，最緊要係一齊慶祝佢嚟緊嘅21歲生日。好啦，大家會有機會你哋同 Gigi 多啲揮手，嗰啲南北美洲都可以俾多次熱烈嘅溫暖嘅揮手同埋歡呼聲俾 Gigi 先。好啦，我哋有請 Gigi 翻嚟我哋台上面先。我哋啱啱就進行咗我哋嘅夜空模式咯。嚟到呢度咧，其實我哋今日嘅21歲生日派對嚟到都接近尾聲啦。我諗最後咧 ，Gigi 今日都有好多説話想同大家分享嘅。而家我哋將個時間交俾 Gigi 先。首先，好想再一次多謝大家嘅出席，然後亦都希望大家 enjoy 我哋每一次相處嘅時刻。因為其實我喺舞台上面未必可以成日都
有機會地可以同大家近距離接觸，所以其實今次係一次好好嘅機會，亦都好多謝 Fans Club 各位 admin 各位朋友去幫我哋花費咁多時間去安排每一次嘅相聚，咁所以亦都好多謝佢哋接納我嘅意見，亦都好多謝大家願意付出你哋嘅時間嚟到呢一度，咁所以我自己都非常之感恩有呢一個機會可以同大家去見面。雖然今日淨係可以去到綠台同大家去交流互動，但係希望下一次可以再有多啲唔同嘅時間去再同大家一齊去玩。咁所以快樂嘅時光總是短暫的，所以我已經要喺度講所以，下次可能要搞個所以嘅嘢。咁所以好開心可以同大家一齊去玩，然後亦都好開心大家咁熱情去招呼我，仲要咁好，同埋亦都好多謝大家嘅禮物，亦都好多謝大家嘅笑容，咁所以今日多謝你哋。雖然呢開始就話佢選擇咗想聽大家講我愛你啦，不如嚟到我哋嘅尾聲，我哋一齊串唱，再講一次 Gigi 21歲生日快樂，我愛你，好唔好啊？好啦，準備好嘅話，我發號施令3、2、1就你講噶咯喎，成句係 Gigi 21歲生日快樂，我愛你啊嚇！好，預備3、2、1。再一次多謝晒，多謝晒 Gigi， 亦都多謝晒全場咁多位支援粉，今日同 Gigi 過咗一個咁難忘嘅生日，喺度再一次多謝今日咁多位出席我哋嘅朋友，我哋今日生日派對嘅咁多位支援粉，相信你哋嘅支持會令到 Gigi 未來行得更加遠，由香港出發，行去亞洲，再行去世界嘅舞台，我哋期待 Gigi 去到世界嘅7大洲，去將佢音樂帶到地球嘅每一個角落，好唔好啊？喺度再次多謝晒 Gigi， 我哋俾多啲掌聲 Gigi 好唔好啊 ？Thank you， 我哋可以小聲 Gigi 去下面休息下先，再一次多謝晒 Gigi， 今日我哋講咗咁多，頭先都講過可能只不過係起點啫，未來 Gigi 會帶住更多嘅愛繼續向世界出發，我哋都好期待，我哋一開始唱咗嗰1/4首嘅生日歌，喺嚟緊大家會繼續支持 Gigi 更多嘅20年，到時我哋一齊唱晒成首生日歌俾 Gigi 聽，好唔好？喺度再一次多謝大家今日出席 Gigi 炎明熹 Wish to the World 21歲生日派對。喺離場嘅時候，記住帶齊你哋嘅隨身物品，唔好漏咗所有嘅嘢。因為影到嘅一啲相片或者一啲自拍相，我哋嘅後會亦都會再聯絡翻我哋咁多位嘅支援粉，再 send 翻俾你哋嘅。再一次多謝大家今日出席我哋 Wish to the World 21歲 Gigi 嘅生日派對。我哋有機會再見，我係周奕偉，拜拜。